不過記住兩邊都坐下平衡翻架船。好啦，坐好咧，我哋就等埋其他朋友先。好，等埋嗰幾位朋友，我哋可以出發啦噃。我小心腳步啊，小心紅袍。我是但揾個位坐得㗎啦，或者坐下碼頭嗰邊。坐下碼頭嗰邊啦，係啦，唔該晒。好，坐好，我哋出發。轉身同佢哋講聲拜拜先，拜拜。歡迎大家嚟到世界知名嘅森林河流之旅，我係你哋嘅船長，我叫 Tammy， 大家好 ，Hello，Hello， 大家好 ，Hello。出發之前呢，提醒大家呢個係水上遊樂設施嚟嘅，所以有可能會整濕身。請大家保管好你嘅電子產品，手機具仔收翻喺船入面坐定定。大朋友看住小朋友，咁我哋而家出發啦。好啦，望下你嘅右手邊先，呢個泰山小屋有冇朋友去過呢？去過未啊？你哋係未去過？哎呀，太可惜！但係因為呢，泰山佢好早瞓嘅，6點鐘就瞓㗎啦。你想揾佢嘅話呢，就要等下次啦。下次嚟嘅時候呢，可以坐呢架木筏，望下後面呢，呢架木筏係啦，呢個船仔去對面。千祈唔好游水過去啊，因為呢河裏面有鱷魚啊，陣間就見到㗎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出發啦，我哋出去探險，出去睇動物啦。好啦，望下你嘅左手邊先，我係象媽媽，仲有象 BB， 係啦，你教緊佢點樣用佢嘅鼻嚟噴水啊，係咪好可愛啲？好啦，到右手邊個度，佢就係象哥哥啊，佢衝嚟衝咗成日㗎啦，你睇佢衝到流晒皮啦，係啊！咦，前面咪就係象爸爸，佢都喺度衝緊嚟喎。哎呀，不過呢，我哋都係快啲衝過去啦，我唔想整濕身啊！哎呀，冇啊，冇噴水啊！冇事冇事，我都玩下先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進入嘅呢個地方叫古廟啊，大家可以望下你左手邊，係啦，入面就好大隻蜘蛛嚟。佢哋一跳咧可以跳成20尺遠嗰度，不過唔使驚，我哋呢度10尺嘅啫，佢一跳咧就可以跳過我哋噶啦。咁到咧嚟到前面啦，呢個係大象神啊，側邊咧就係佢嘅守護神眼鏡蛇啊。係啦，嗱，而家咧可以望下你嘅左手邊啦，呢度咧好望佢仲有毒添㗎，可以近距離咁望下。係啦，所以你記住唔好激嬲佢哋多，我哋就剩低離開呢度。好啦，離開咗眼鏡蛇之後呢，我哋嚟到森林嘅中央地帶啊！見唔見到前面有咩？前面係啊，好多條鱷魚啊！嗱，佢哋呢好似船長咁好肚餓啊，所以呢，佢呢隻手伸出去船外面啊！我知道佢哋最中意就係小朋友㗎啦。好啦，然後呢，嚟到前面呢個係毛教授嘅營地啊，但係呢，佢唔記得咗鎖門啊！你睇下，大猩猩呢就變咗離開呢度啦，唔好騷擾佢哋啦。咁啊嚟到前面啦，呢個係非洲大草原啊，呢度有斑馬、長頸鹿，仲有大笨象。嗱，咁呢隻大笨象咧就係成個森林入面第2兇猛嘅動物嚟嘅。Hello 大笨象 ，Hello。嗱，最兇嗰隻係邊度咧？右手邊㗎，呢隻咧係個老婆嚟嘅，所以咧佢係最兇嗰隻啊，要將佢哋分開咧，咁就安全㗎啦。好啦，嚟到前面啦，咦係河馬喎，啲河馬咧好重㗎，有成6000磅重。上個禮拜咧就撞翻咗我哋個船啦。哎呀，咁樣都好臭，佢哋好多人好慘啊！小朋友冇學佢哋嘅，知唔知？大家望下前面嘅噴氣水，所以咧我叫大家坐定定就係咁解啦。如果唔係咧俾西油金劈劈㗎啦，祝佢哋好運啦！好啦，見唔見到呢度好多骷髏骨頭咧？我哋而家進入嘅呢個地方係念頭族嘅村落啊！麻煩大家靜一靜先啊，冇乜佢煩，我哋喺度。
就翻去碼頭啦噃。係啦，前面呢條路咧就可以翻去㗎啦。我哋嘅旅程咧好快就要結束啦。哎呀，弊啦！前面發生咩事？啊，點解會有水柱㗎？弊啦！呢度咪就係傳說中嘅上帝峽谷，係火神同水神守護嘅地方嚟㗎喎。哎呀，弊啦！前面走唔到啊，點算好啊？後面都走唔到啊！呀，今次弊啦，我哋激嬲咗火神啊！睇下，哎呀，弊啦，點算好啊？啊，火神唔好嬲我哋啊，火神啊！水神，求你救下我哋啊！我唔想俾消失啊！哎呀，弊啦，點算好啊？冇事啦，水神救咗我哋啦。好啦，頭先有冇朋友整濕咗身咧？有冇整濕身啊？冇啊，買飛好啦，咁翻去之前咧，麻煩大家繼續坐定定先，然後咧記得將手收翻埋先嚇，記住咧唔好伸出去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翻去啦，望下左手邊，我哋同象 B B 講聲拜拜先，拜拜，下次見啦，象 B B。好啦，陣間咧，大家離開嘅時候咧，記住用中間或者後面嘅出口離開，千祈咧唔好爬欄杆，爬欄杆你會變成大猩猩咁，就要送你翻去森林入面噶啦。好啦，而家咧俾幾秒鐘時間我停好架船先，好起身，準備3、2，最後就係1，算定好啦，同大家講聲拜拜，小心風頭，小心腳步，小心梯級。可以轉身向後行喎，船尾都有出口，記住攞齊嘢啊！拜拜。